其實我嘅摯愛唔係小橋流水，唔係共創未來，就係隻天狗。我都係唔係成日同意阿方俊輝講嘅嘢嘅啫。你話我方俊三啊嘛，我記得㗎。唔係，你唔好咁啦嚇。我好少氣啊，有時會有上年嘅事嚟㗎嗰啲，有少少即係代溝㗎。不過呢我講呢個天狗，我真係好100%同意你。係咪？你大鑊啦！方丈份人好小氣㗎。我最憎人喺我背後講我壞話。咁但係其實你話好似天狗啊，同埋共創未來都好啦，佢哋係論盡㗎，一定係論盡㗎啦。但係問題始終咧，就上次論盡極都好啦，你係有啲受讓啊，有啲成啊，咁而即係翻到嚟都係輸喺呢堆度，你論盡啫，前面嗰啲一樣係論盡嘅。我覺得對住咧，即係有一級賽經驗嘅，即係叫做老牌短途好手啦，你會蝕底啲嘅。嗱，豪仔真係，我細個就聽你講馬啦，即係等於我細個睇阿澤哥即係做電視一樣。真係我好尊敬你㗎。我唔該你慳啲使啦，你把死臭口，慳多慳啲好嘛？呢場真係好拗頭，我睇完之後，哇，好多馬可以跑第3嘅，真係。我講第3就梗係要揾我方俊三啦，又係你咯，梗係啦，三哥有三嫂有即係燉湯飲。仔，三你老母走！一定係自由好啊，因為我最清楚結咗婚嗰啲人係最清楚自由點樣好法。唔准溝女啊！咪頭都擰甩你，知唔知？正如阿方 Sir 講啦，即係比佢之前啊5歲嗰陣時係更加好啊，所以我覺得而家咁樣嘅方嚟去跑呢一場咧，我覺得有得爭。我反對，我唔係叫方 Sir，我係叫做三哥。你識咗阿輝幾耐啊？2日咋？咁你知唔知道佢有少少精神分裂㗎，個有暴力傾向嘅性格，你要小心啲。做呢行咧，其實比較辛苦嘅，咁啊心力交瘁嘅，一路咧就不斷咁咧應付咧唔同嘅賽事，亦都俾啲賽果咧折磨得幾緊要。哇！諗住天狗自由好呢啲都好正啦，今日都焦頭爛額，冇辦法。你老母臭大你咁辛苦，你蠢得咁緊要就咪去鬼做人啦！